威就到啦。我而家坐緊的士上海，而家上到去應該都差幾多。去個炸公屋。仔你晏啲啊，有等一個人要等晏啲，我而家同另外一個咯。知喎，熊仔可能又應該遲少少啊，應該話遲少少到啊，佢等緊另一個。屌你坐的士出聲啦，一齊上喎。我以為你而家唔嚟咋，冇聲冇氣。你轉左定轉右？應該要轉左㗎。轉左，你去邊個地盤？轉左係咪應該？協興係左邊。哦。係嘛係嘛，後邊就學。左邊石礦場嗰度。拉啊上面呢點解？